咁多位，歡迎你哋睇我嘅見乜就講乜 YouTube。今次呢，我哋就過嚟打嚟啦。呢個時間呢，應該係秋天啦。咁樣呢度呢，跟咗我旅遊團就過咗嚟呢度旅行啦。呢個時間嘅 temperature 都幾凍㗎，17到20，好難講啊！呢度嘅天又落水又凍又熱變嚟變去嘅。所以你又上嚟呢度呢，就要攞多件冷衫啦，同埋一個 windbreaker 啦。個地方係好靚，因為而家我哋有 AirAsia 飛過嚟呢度 direct to Dali， so 可以過嚟呢度好多景點可以你哋可以 visit 同埋食嘅嘢都唔錯㗎。你哋呢度食嘅嘢嗰個麵線螺湯最正啦。呢度打嚟呢度有一個好大嘅洱海嘅。然後明天走大理古城以及這個乳胎，就是我哋就喺呢度呢係住1晚啫，就2日時間喺呢度啦。就旅行社又帶我哋嚟睇間博物館，以前一間好有錢人嘅屋嚟㗎啦，就建咗出嚟啦，做博物館啦。以前人真係都識談喎，好多房。呢個大家族嘅，姓人嘅呢個。所以入邊呢度呢，佢哋有招呼我哋飲茶啦，同埋有表演一出戲俾我哋睇喎。咁犀利啊！依間 resident 有埋一個 theatre 㗎，好犀利啊！過咗呢度呢，我哋就過去呢個舊城啦。從Dali一個舊城 ，Dali Ancient Town， 好多 cafe ice cream shops 賣嘢呢條街俾你哋行啦，都幾熱鬧嘅凍凍地。最出名嘅花茶啦，同埋嗰啲藍色印布幾好行嘅呢個地方。好多嗰啲細餅仔佢哋嘅嗰個煎肉餅我哋喺呢度都成半日啦。呢啲好似係嗰啲紅蔗嘅。有好多石佢哋嘅好似佢哋肉呢度幾出名嘅肉。可以買水啲啦，做好多遊客嘅生意啦呢邊。咁樣行過嚟呢度呢，就時間就過得好快啦。好彩個天時好靚，冇落水，同埋涼涼地啦。你睇個天，藍色嘅天，好靚。咁慢慢行過去呢度呢，我哋就第二個 planning 啦。我哋要過去第二條街。我哋過嗰度食夜晚飯啦。你要行過去咯，真係。我哋嘅巴士係北行冇幾遠啫啦。要行過呢個花園。到咗花園，我哋食咗飯就過嚟呢個鬼佬街。呢個鬼佬街夜晚嘅景好靚㗎，喺度好緊要多鋪頭啊。通常嗰啲人遊客過親嚟呢度，一定要到呢個位啦。呢度有2個大門，
兩個大門會唔見嘅。咁樣佢哋裝修咗呢個地方，保留佢嗰啲舊錢嘅鋪頭㗎，就整中間有一條好似河仔，啤酒飲啊，乜嘢買啦喺度，日日都係咁嘅。咩肉？咩沙爹肉啊！睇到好多嗰啲小食啦。好多嗰啲呢個係嗰啲牛角啊，緊要多咯！呢間鋪頭係，排隊唔知做乜嘢，唔知賣乜嘢餅喎佢哋，食物嚟㗎啦。喺嗰度行成2個鐘頭幾啦。呢度我哋就喺呢個圓圈呢個位嗰度等啦。生活個個都係做生意嘅，全部當客做生意。酒吧，搞掂咗呢度，我哋就返酒店啦，好，係咁啦，拜拜。